好，跟住嚟講財博 Form 5 Mobile Equation 嘅第11題。How many distinct real roots does the equation x 4次減 x 2次減36等於0 have？咁首先見到四次方，咦又唔係我平時學開 quadratic equation 得二次方喎。咁所以我哋又要諗方法啦。我哋就將 u 等於緊 x 次去做。咁所以而家我哋可以寫成 u 嘅二次減 5u 減36等於0。直接 formula 01篤出嚟嘅 u 啦，1負5負3。u 等於9 over 負4 x 次等於緊9 over x 次等於負4。好啦，咁 x 次等於9咧，其實 x 咧就等於3 over 負3啦。咁但係 x 等於緊開方負4，咁呢個係咩number 嚟㗎？試下幫我撳機，開方負4得出嚟 math error， 點解？因為呢一個係一個不存在嘅數字嚟嘅，咁所以正確答案咧應該得兩個 root 嘅，就係3 over 負3，咁所以正確答案咧應該就會係 B for boy 啦。